其實一直我都好想擁有呢間豪宅，所以我決定要發奮圖強。一直以嚟，啲人成日話我係怪胎，但係其實我只係淨係識得對住個電腦，一個學問無知嘅人，出生喺一個得一個人嘅城市Fire City，都唔知發生乜事。原來發咗場夢。好啦，從今開始呢，我一定要好好咁做人啦。開始。而家仲係好早啫。今日就係少一日學嘅一日，但係都冇老師收我。啲人話叫我去啲人喺網上嘅人嚟自唔同嘅城市，都同我講入住去先啦，可能有得講呢。咁就當下有個老師陪下我咯。咁我就決定讀1A 班啦。都係一件好事啊，有得入學。今日就係第一日，8月25號。Hello， 老師，我係黃老師。各位同學早晨，黃老師早晨。好啦，而家先請1A 班嘅同學上課室。好嘢！同學上課室嘅時候千祈唔好跑，注意樓梯高低。哇！落雨走啊，仲有雪添啊！哇！唔通8月飛霜啊？好恐怖啊！快啲入課室好啲，都係留喺度觀多陣雨先。一講觀雨即刻停雨，搞錯。對面有間麥當勞，想講嚟講去都係放學去睇下啦。1A 班呢度。又係寶貴。有3張紙，好啦。起立！我係你哋嘅班主任陳老師，各位同學早晨。陳老師早晨，請坐。好啦，歡迎大家加入輝街學校 Fire City 嘅第一間小學。耶！好開心啊！同學安靜，而家我先幫你哋分排組別。頭先第一組係 A 組，叮咚；第二組 B 組，叮咚；第3組 C 組，叮咚；第4組 D 組，叮咚；第5組係 E 組，叮咚。由於你哋係小班教學，所以學生係得10名嘅啫。而家我要揀1名班長。我要！好啦，就嚟啦，快啲啦！耶！樂透極了。好啦，而家就帶大家參觀一下呢個地方先。呢度就係課室，有寶貴。唔好意思，阻咗大家上課嘅時間。請大家留意，而家先請1A 班去參加。Sorry， 係參觀學校。嘿嘿嘿，老師講錯嘢，停止取笑老師。好，同學跟我去排隊。知道。之後嘅同學閂門。好啊。好啦，呢度就電腦室，上電腦堂邊讀嘅。耶，有電腦玩咯。跟住呢度就係寶貴功課拎嘅地方。
我哋班冇咩寶貴，同學唔好亂咁掂啊！呢個就係教員室，入面呢係老師室嚟嘅。好啦，呢度有個陳浩光老師1D班嘅。好啦，我哋繼續查啦。咦，老師點解我哋可以參觀呢個教員室嘅？因為去咗冇室，算啦，佢冇理我。好啦，算啦，佢哋冇理我，真係麻鬼煩。好啦，跟住就係多用途室。呢係一個地方啊，入去參觀得唔得？小心喎，入邊好多危險設施噶。果然係好危險喎。跟住就係校務處。校務處啲人呢，老師唔知喎，可能處理緊各種校務啩。咁算啦。跟住我哋下面嗰啲咧就唔會講啦。男廁喺下面，女廁亦都喺下面嘅。好咯，同學有冇買書啊？書？咩書啊？哦，原來你哋冇買過書嘅。我哋連咩書都唔知道，我哋只係知道圖畫書。咁就好咯。咁你記住，聽日呢買書翻嚟，知唔知道？知道。好啦。都上咗幾耐堂咯，自修咗好耐，大家係咪帶咗本書翻嚟睇啊？係啊，我哋睇唔到咩？啱啱。我啱啱瞓着咗啊！哇！老師都係瞓着覺。係啊，呢排 OT 得太夜嘛。咁唔可以做老師嘅喎，我媽咪咁講噶，老師瞓覺係唔應該噶，要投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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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添啊！對唔住啊，大家。好啦，都夠鐘放學啦。最近呢，學校個冷鐘壞咗。係呀。好啦，哇哦，都上咗幾耐堂，估唔到呢個天呢咁快光晒。同學小心啊，唔好爬出欄杆啊！好啦，家長接送嘅行呢邊。放下！喂，唔好掛住玩啦，等跌親嘅話，我賠唔起個仔噶。咩係賠啊？喂，你知唔知咩係賠啊？唔知喎。老師，點解我見唔到你，但係你係喺度講嘢嘅？因為我飲咗隱形嘅水咯。咁其實佢哋呢都係。好啦，各位同學再見，陳老師再見。放學咯。其實我冇媽接噶。其實我都冇阿媽接嘅。好啦，我自己走先啦，翻屋企。我係咪應該行去入面睇下呢？既然都係咯，就去買翻個水果食先。街市我第一次嚟買。hello，終於見翻有人啦，不過好似章魚哥。幾錢啊，小頭婆？1蚊一個水果。冇帶錢喎，我又冇阿媽養我。算啦，順你見你學生，俾一次優惠你啦。多謝，呢個係咪點咁食噶？睇下先。好啦，係時候食咯。喂，翻咗屋企？係都唔出奇嘅。肉食、花樽呢啲呢，乜都冇。究竟生存嚟呢個世界仲有咩用喎？哇！係咯，我啱啱話放咗學要去麥當勞睇啊嘛。我自己都唔知自己做過啲乜嘢都唔知。今日而家係2點鐘沉思時間。過1個鐘啦，咁快就。希望呢度有錢俾我啦。喂，咪發夢嘛？就係發夢啦，根本就冇錢。唔係喎。阿利路亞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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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是啦。
錢啊錢啊！我最有錢啊！快啲去麥當勞食返餐先。咦，講唔切啦。我要去以馬拉松嘅選手跑過去。衝啊！哇！哇！麥記啊，喺學校度望過嚟㗎。咦，度都望到學校噃。入去睇先。喂，咪住，乜都冇，別騙人。算啦，最近阿媽叫我食翻啲健康嘢，不如就去買翻個哥萊果食咧，又健康喎。細路你又嚟啊？係啊，我今次有帶錢啊。咦？知道噃？幾蚊一個？所以少啲100蚊啦。100蚊即係一個蘿蔔食。多謝你啊，士頭婆。拜拜。咪住先。居然士頭婆會用男仔聲嚟講嘢，咪好笑咧？唔理你食翻個哥萊果先。What the？ 我嚟喺邊度啊？短，咦，好險啊！你應該點樣落去？打溝晒啦，應該未開門喎。呢人啲花店都幾靚咧。回家去了。太陽都落山啦，我已經坐咗喺度呆咗好耐。又電腦一部都冇，唔知個隔籬屋有冇得打機呢？不過而家都夜晚啦，發一個好夢咯。